而家沖咧就係小白鯨嘅洪都拉斯，咁我用咗三洋嘅萬子啊，咁而家咧呢度我哋落豆啊，睇幾多 gram 先，我都幾粗下㗎，都成19.4個 gram 啦，咁份水幾磅嚟？我會做1比15啦，冇咁濃啦，咁好啦，水滾92度。而家開始啦，攤咗佢先啦，攤咗，皮膚先，好啲先。用星芒 M1 嚟做咯，星芒 M1 嘅普通瓷版本，沖出嚟比較甜啲同埋軟韌啲。可以開始啦，我會分4刀啦。嗱，而家大家都做埋皮膚咯，我會分4刀。有啲穿啲，緊要嗰個。三洋萬子唔怕佢穿，夠慢啊嘛。咁而家我第一刀會做到1比9，1比9，睇下留下先。好香個荔枝味。我用三洋萬子都偏快，即係豆嘅 density 好低嘅，我都磨得好粗啊！我用 Fino Gen 2校到7度嚟磨。繼續第二刀，照咁嘅流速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2分半到就應該做咗1比15出嚟嘅，2分40秒啦，咁都比平時用三洋紙會快咗啲嘅。即係呢隻豆嘅 density 好脆喎，疏水性強。1比15啦，咁個流完就 OK 啦。都要3分鐘。好，我留完。body 又幾好啊！咁我而家試下有冇 under 或者 over 啊？應該冇 under 到，我 over 唔會咯。試下先。都好有荔枝嗰個酒感咯，洪都拉斯本身都帶酒感，荔枝有佢嘅 flavour 喺度，仲有好甜啦，打底嘅酒味啦，帶小蜜瓜喺味嗰度。係啊，呢支就係小白鯨嘅洪都拉斯。